喂，師傅，我要最勁嗰隻六卜鮑魚啊！六卜鮑魚，你估吉魚蛋啊？攞嚟做咩用㗎？好多人一講升級剎車就問幾多棵先夠，但我今日直接做總結，其實唔係越多棵越好㗎。好啊，咁大家成日講嘅咧，呢個鮑魚六卜或者四卜，究竟其實講緊啲咩咧？其實講緊嘅係活塞卡鉗入邊係4活塞咯，定6活塞？活塞數越多，佢唔代表力量越大，而係佢嘅輸出會更加平均。但係咪卜數越多或者鮑魚越大就會啱你用咧？唔一定嘅。好多人成日犯嘅錯誤咧，就係見到大卡鉗就裝啦，完全唔理啲碟有平衡，最終咧就會令到前轆鎖死啦，得比力嘅時候唔夠線性啦，甚至會令到成個駕駛咧都會更加危險噶。好，咁我哋拆解一下佢嘅核心先。首先第一啦，就係活塞嘅作用啦，佢可以喺司機得比力嘅時候分布咗個壓力啦，制動力可以提升到一致性啦。但係咧佢幾多撲咧就唔等於幾大力嘅，都要視乎司機得比力嗰時咧踩幾大力咧個作用咧先會用到嘅。好，咁第二啦，我哋就講碟啦。碟咧，我哋換一隻大啲嘅碟或者開坑嘅碟咧，都可以提升到迫力嘅時候嘅散熱效果啦，同埋槓桿嘅作用嘅。咁配菜咧，我哋係冇效果噶。好，第三啦，迫力皮嘅作用咧就係決定初段嘅咬合感啦，而賽道用咧同埋家用嘅迫力皮咧，我哋係絕對唔同嘅。第四咧就係前後比例啦，呢樣嘢咧就係大家最容易忽略到噶啦。咁所以其實整體嚟講咧，我哋成個剎車系統咧都係好重要嘅。我哋唔可以單靠一樣嘢咧就已經得到好嘅剎車系統，全部都要整體去配合咧，先可以得到一個好嘅剎車系統。好，咁香港司機咧通常都會分3種啦。首先第一種咧就係日常 daily 用啦，咁大家通常都會揀4撲啦，因為我哋日常主要咧都係以線性啦同埋舒適度為主嘅。而通常第二類嘅司機咧就係激烈駕駛啦，咁通常佢哋都會選擇4至6撲嘅鮑魚啦。咁如果落 track 去比賽嘅話，通常大家都會全套升級啦，就可以好似我哋下邊咁去換迫力皮啦、碟啦、鮑魚咧都會換到嘅。例如一部街車啦，佢用6撲大細碟咧個效果未必比起用4撲咧大碟更加好嘅。唔好再問邊套最勁啦，我哋應該係話邊一套先最適合你。我哋快啲喺下邊留言你嘅車型，問下我哋邊一套最適合你啦。